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我之前咧就買咗個米家恒溫電水壺啊，佢可以將啲水咧 keep 住喺某一個溫度。呢個功能咧有啲似個慢煮棒，咁我就諗啦，可唔可以用佢嚟煮慢煮牛扒呢？今日我哋嚟試下得唔得啦？我就上網 search 過有關慢煮牛扒嘅資料，一般咧都係用咧52度至到58度去慢煮1個鐘或者2個鐘。咁今次咧，我會嘗試用呢個小米電水壺咧，用60度同50度去慢煮1個鐘，睇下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嘅。咁要準備嘅器材咧就係呢個小米保溫熱水壺，同埋呢個抽真空機，仲有呢個抽真空嘅密實袋，同埋一支火槍，最後我嚟燒香嘅個牛扒嘅表面嚟食嘅。咁食材方面就有2塊牛扒啦，2塊西蘭扒。咁咧調味嗰度咧就會用到啲鹽啦、黑胡椒碎啦，同埋啲香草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為塊牛扒調味啦。咁我哋就用呢個喜馬拉雅岩鹽啦。咁就加啲鹽啦。咁就要用呢個胡椒粉，咁用啲黑椒粉。咁仲要加少少香草啦。咁如果你喺超級市場見啲新鮮嘅香草咧，都會用啲新鮮嘅 rosemary 去調味嘅。咁之後反轉佢啦，同樣都要做同一個步驟啦。咁醃咗咁上下時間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個牛扒咧放入呢個密實袋度噶啦。咁咪2塊平塊啦，盡量就唔好跌埋啦。咁放好之後咧，就封好條邊佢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用呢個抽真空機咧，幫佢抽真空啦。咁如果你冇呢個抽真空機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個普通嘅密實袋，咁將佢放喺啲水下邊咧，利用個水壓咧，造成一個真空嘅環境嘅。咁抽完真空後咧，就可以放入呢個小米嘅恒溫水壺度，開始慢煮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小米水壺嗰個 Apps 個界面，佢而家度到咧個室溫個水度咧就係有34度嘅。咁佢就可以 set 由40度去到90度啦，每5度咁調校嗰個溫度。咁我哋今次就試60度啦。時間方面咧就可以由1個鐘去到12個鐘。咁今次我哋就1個鐘。加熱模式咧就有2種嘅，第一種咧就係煲滾到100度再去翻60度，第二種咧就係由室溫加熱到60度。咁慢煮咧就應該揀第2種模式嘅。咁跟住就按呢個保溫呢個掣。咁撳咗掣之後咧，佢就會加熱嘅啦。咁見到佢咧都有大約咧正負2度嘅偏差嘅。咁之後就等佢1個鐘啦。因為佢發現蝕喺個底部，咁我驚佢咧頂底咧受熱唔平均。中途咧就將佢咧調一調轉去，希望佢煮得均勻啲。Alexa, turn on kitchen。咁就過咗1個鐘頭之後啦，咁可能我個密實袋頭先封得唔好，咁入咗啲水落去啊，咁唔知會唔會影響個效果啦？咁唔緊要啦，咁照整啦嚇。咁首先就將個牛扒攞翻出嚟啦，咁因為好多水啊，咁就要印翻乾佢。咁咧就用翻啲廚房紙啦，印乾佢。
哇！睇起上嚟好似熟咗啲啦，應該下次 set 翻個溫度低翻少少至啱。咁啊，印乾佢。咁之後咧就要用呢個咁嘅火槍咧，就去燒翻焦個表面啦，香口啲啦。咁用呢啲火槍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咁如果你冇火槍咧，都可以用個鑊咧，再煎翻香個表面去嘅。好啦，咁燒到佢咧，大概咁嘅樣咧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個熟度去到邊度啦，睇下會唔會過熟啦。嗱，呢個咧，如果我校60度咧，佢嗰個熟度就咁樣嘅。咁可能下次咧，我就要試下50度咧，會唔會好啲啊？咁呢個熟度可能貓姨姨就會覺得係一個啱嘅熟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熟到啲，我需要食生啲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到貓姨姨試食啦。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呢個幾好啊，又唔會話好生軟，叫咩啊？生熟適中啊。咁上次就係用咗60度嚟慢煮啦，咁今次我哋試下用50度嚟慢煮。咁都係咧，加啲鹽啦，加啲胡椒粉啦。咁屋企咧種咗啲羅勒嘅，咁我試下今次用啲新鮮嘅羅勒咧，擺埋喺一齊慢煮。咁上次講過啦，如果你冇抽真空機咧，你可以用盆水咧，用個水壓咧，將呢啲咁嘅密實袋抽真空嘅。咁你就慢慢放落去啦。咁就大致完成㗎啦。咁就將個牛扒放落去啦。咁跟住咧，再喺呢個水壺嗰度咧，校翻就50度，煮1個鐘。校啱之後咧，就撳翻呢個保溫掣。咁佢就開始煮㗎啦。咁而家佢去到50度啦，咁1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睇下點啦。啥東西啊？在。倒計時1個小時。好的，已幫你定好1個小時後的鬧鐘。咁你見到咧，佢有時會落到46度嘅，即係跌咗4度。咁去到45度咧，佢就會自己煲翻滾去翻50度嘅。咁我諗佢個溫度嘅調校都係5度5度咁調校啦。咁去到52度咧、53度咧，佢就停咗。好啦，咁1個鐘之後咧，就製成品就咁樣啦。咁我哋拆開嚟睇下啦。
咁啊，睇起上嚟咧就好似比上次就嫩啲。咁我哋就抹翻乾佢啦。咁就係咁用啲廚房紙印翻乾佢啦。咁之後咧，又係用呢支火槍咧，就去燒下佢啦。咁你當到燒到咧，覺得有啲焦香味咧，咁你就可以反面㗎啦。咁當你咧燒到大約咧，好似你出邊食牛扒咁嘅情況咧，咁你就可以收火啦。咁即係大約咁嘅樣啦。今次個樣咧就似乎靚好多喎。咁我哋切開嚟睇下係點樣啦。咁咧，你睇到個大約個生熟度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部手機對唔到焦，咁就唯有影相俾大家睇啦。啲肉咧就好粉嫩，同埋好多肉汁。以一塊咧幾十蚊嘅牛扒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好唔錯噶啦。總括嚟講咧，用呢部米家恒溫電水壺嚟慢煮牛扒咧係可行嘅。當然啦，佢嘅溫度冇慢煮棒咁精準，同埋一次咧只可以煮好少份量嘅食物，咁大約等於2塊牛扒到啦。最後，大家慢煮時咧都要留意呢個食物安全嘅，因為牛肉本身入邊咧就比較少細菌，所以慢煮咧溫度就可以低啲。如果你煮雞肉啊、豬肉嘅話咧，咁就唔好用咁低溫度啦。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